啦，各位網友大家好啊，麥斯。今日咧就嚟到呢個大河原邦男展啦，咁就唔係用呢個踩板嘅身份嚟嘅，係用呢個道具師嘅身份嚟。咁即係如果你即係都睇過啲機械人卡通嗰啲啊，大部分都會見過大河原老師嗰啲設計啦。即係你見過今日着翻件大河原展嘅衫啦。其實呢個展咧，其實3-4年前咧已經係開始咗㗎啦。好啦，唔講咁多，我哋入去望一望先啦。可能好多人唔明白，即係點解大河原邦男先生咧，即係呢個 Okawara Kuno Sensei 咧，到底佢有乜嘢咁厲害咧？即係佢嘅重要性係喺邊度咧？細到大咧就睇電視大嘅，我可以講翻即係有咩我喺電視睇過嘅卡通片咧，係佢有份參與啊！小雙俠啦、神勇飛鷹俠啦、叮當宇宙大戰爭嗰啲啦，未來警察啦，即係 Lensman 高達系列啦，高達啦、2Z 高達啦、Double Zeta 啦、X 啦、08小隊啦、Sid 啦、Double Zero 啦、Turn A 啦、0083啦、V Gundam 啦、G Gundam 啦、W Gundam 啦，哇多到咧！仲有魔動王啊、勇者王啊、Overman 啊，仲有好多香港冇播過嘅，後尾又睇翻嘅，譬如呢個即係我最中意嘅裝甲騎兵啦，即係仲有呢個太陽之牙啦、流星力士拿啦、機甲戰記啊、咩太陽勇者啊嗰啲啊，即係我而家40幾歲人咧，我睇咗40幾年佢嘅作品嘅，佢嘅影響力可以話即係由我好細個嗰個時候咧，就已經受佢開始影響，到而家咧都仲係影響緊。而我相信咧，喺呢個世界上有睇日本動畫嘅人咧，大部分咧都會受到佢嘅影響嘅。即係點解佢個地位咁重要咧？佢喺動畫裏邊負責嘅咧就係機械設計啦。做乜嘢嘅咧？作品裏邊即係通常都係講機械人啦，唔係淨係畫機械人嘅。咁機械人即係出 product，咁當然係最重要嗰部分啦。但係即係你成個動畫嘅故仔裏邊咧，係由好多嘢組成㗎。包括車船飛機即係一支槍、一個炸彈、一個螺絲。所有人同動物以外嘅嘢咧，基本上咧都會係呢個mechanical design 去負責嘅。咁所以啦，你會見到啦，佢所要兼顧嘅嘢咧，基本上係好多嘅。個世界觀係由作者或者其他監督去創立啦，但係要將佢嗰樣嘢畫面化，真正畫一個初稿出嚟咧，就會係呢個機械設計去負責啦。Okawara Sensei佢而家出咗名，咁個自由度就梗係大好多啦。但係我哋要諗翻，當佢開始入行，即係1960幾7幾年嘅時候咧，嗰個時候咧，因為你當時動畫啦冇得賣嗰啲咩DVD Blu-ray 周邊嗰啲產品咧，都冇乜嘅。咁唯一你有嘅周邊咧，即係除咗嗰啲漫畫書之外咧，咁就係呢個玩具㗎啦。玩具咁包括咗即係我哋所認識嗰啲咩超合金同埋嗰啲鑄模模型啦。所有動畫嘅生殺大權咧，基本上咧都差唔多掌握喺個玩具生產商嗰度。因為咧當時好多嗰啲塑膠玩具就好依賴個生產商嘅，即係佢哋都會係一個好重要嘅投資者。動畫未出街都只係得一個方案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動畫商就好多時候玩具商模型商咧就會喺呢個時間插手啦。如果你嗰個機械設計做得好嘅，即係畫出嚟嗰啲嘢靚靚細細令到個金主信服嘅咧，咁佢哋就會比較容易啲揞錢出嚟投資。如果你畫嗰啲嘢出嚟係就係好，即係喺藝術角度可能係好正即係可能超級前衞但係如果你嗰件玩具個銷情唔好，賣唔到錢嘅話咧，你嗰套動畫咧隨時會撤資俾人中途腰斬過。即係以我哋所知，即係就算我哋好經典嘅系列高達其實都俾人腰斬過㗎嘛，即係個模型救翻佢嘅啫。咁之後俾人腰斬嘅機械人動畫，哇，簡直不計其數啦！蒼流星力士拿機甲界加利人咧，都係俾人腰斬咗嘅。即係你做嗰件 product 受市場歡迎嘅話咧，就基本上就決定咗你嗰套動畫嘅生死㗎。
即係雖則佢嘅 title 係呢個機械設計，咁啊，但係咧其實咧基本上咧佢要負責晒90%以上嘅設定嘅。咁記住你嗰啲設定咧係基本上咧係要通過呢個金主嘅審核啦。咁所以啦你嘅表達能力、你嘅畫工你嗰個 present 出嚟個世界觀令到嗰啲金主信唔信服，或者甚至乎你令到嗰啲觀眾容唔容易相信咧，就成為咗一個好關鍵嘅能力啦。相信睇得我呢條片嘅人咧，你都係絕對已經受咗佢好多影響㗎啦。即係原本咧佢嗰個展覽咧就喺日本嘅啫，咁後尾就有去上海啊，有去廣州啦。咁今次佢即係有幸啦，喺香港嗰度搞一搞，當然都去一去啦。咁展覽嘅內容咧，其實我之前大部分都清楚㗎啦，因為佢當佢開始做展覽嗰陣時咧，已經真係有廣泛嘅報導啦。即係喺香港呢個展館裏邊咧，最受好評嘅咧就係即係Okiwara Sensei佢最中意嘅 Scoop Dog 啦。裝甲騎兵裏邊嘅 Scoop Dog 啦，型號就係 ATM09RSC。咁佢嗰隻咧係Red Soldier Custom 嚟嘅，好仔細咁睇㗎。咁其實咧嗰隻咧係做得好靚嘅。好多細節位咧都有做到。雖然支槍歪咗咁，但係我諗呢啲都唔係好關事嘅，砌嗰啲嘅手工問題嘅啫。我唔清楚呢個係咪展商故意留落嚟嘅開玩笑啦。我會話呢個開玩笑啦，因為佢嗰個玩笑咧就同佢劇中裏邊嗰個玩笑咧基本上係一樣喎。如果你未睇過《裝甲騎兵》嗰套動畫嘅咧，都未必清楚嘅。咁但係我哋呢啲即係反轉嚟背都識嘅話咧，咁你一眼就會睇到喺邊度出錯。咁但係我好奇怪咧，好似冇乜人提過呢樣嘢。我都扮翻主人公Kiriko裏邊嗰段啦。呢個 Red Soldier Custom 咧，其實咧就喺第一季裏邊出現過幾場嘅啫。咁第一季咧嗰個背景咧，其實咧係烏道咧係一個城市嚟嘅。咁但係你喺呢個場館裏邊嗰個背景咧係第二季裏邊嘅庫曼喎。咁所以咧嗰個地方咧係唔啱嘅。即係講完之後咧，我都覺得自己有啲嚇人憎。到嗰種程度咧，先至係會留意得到，又或者宅到嗰種程度咧，先至會咁挑剔嘅。但係作為一個宅啦，挑剔係好基本嘅事嚟啦。Okiwara Sensei 最中意嘅設計咧，就係裝甲騎兵裏邊嘅 Scoop Dog 啦。即係做機械人都知啦，機械人嘅形狀咧，其實就並唔係一個有效嘅兵器嚟嘅，因為企起身咧，基本上咧一趌個頭出嚟咧就會俾人打頭啦，都係嗰樣啦。你跑得慢啦，唔夠快啦，冇速度啦，即係可以攜帶嘅嘢其實都少嘅。咁其實夾硬要將呢個人形嘅兵器即係塞落啲古仔度咧，我諗都幾高難度。咁但係即係作為一個機械設定，咁當然盡量將呢啲唔合理嘅嘢合理化啦。所以咧佢就即係喺呢個高橋良輔老師嘅容許之下啦，咁佢就盡量用呢個合理化咧嚟到去做呢個合理嘅方式咧嚟到去做呢個Scoop Dog 嘅。咁由於佢同呢個高橋良輔老師嗰個概念都接近啦，咁就係呢個機械咧都只係一個工具嚟嘅啫。咁所以咧呢套裝甲騎兵咧就變成咗一套唯一冇真正主角機嘅動畫啦。所有嘅機械都係用完即棄。最緊要咧都係推動個古仔，同埋最緊要咧就係將呢個主角嘅能力咧去放大嘅啫。作為一個道具師，即係作為一個由細到大好中意機械人嘅宅男，即係機械人對於我嚟講係咩嚟嘅咧？其實機械人係將一個係將呢個駕駛者能力放大嘅器材。即係呢方面咧係要到我做道具做到咁上下，我先至係了解到嘅。因為我由細到大我係中意機械人，但係唔知點解，因為好多時睇得多，即係咩你超時空要塞嗰啲
你一個細細粒嘅人，你係冇辦法打敗一啲十幾米高嘅巨人嘅，咁所以咧你就要坐上部機械人度，先至可以同佢互相角力。用幾句嘢簡單去 summarize 呢樣嘢咧，我係到即係近呢10年我先明白咯。咁所以啦明白咗呢樣嘢之後咧，我對呢個機械人嘅迷戀咧就開始退減咗啦。咁啊，即係因為我都明白當中駕駛員嘅能力咧，先至係最重要，即係人嘅能力咧，先至係最重要嘅。咁翻嚟做道具啦，咁做道具同呢個機械設定有咩相似之處，亦都有咩分別咧？咁做道具咧，我哋要所兼顧嘅咧，其實係細好多嘅。因為咧，你只係需要跟住個設定去做咧，基本上都可以㗎啦。如果嗰個基礎設定係非常之咁合理嘅，非常之咁符合呢個現實嘅，咁你咧應該就可以好輕易咁樣做到出嚟。即係如果嗰個機械設定即係做得比較虛幻少少啦，fantasy 嘅成分非常大嘅話，咁咧你就非常之咁辛苦啦，即係可能有啲嘢要浮空嘅，你就要諗下，即係點樣喺現實世界裏邊用我哋一啲我哋叫出術嘅方式咧，令到去做到接近甚至即係相同啦，甚至係接近嘅效果啦。即係咁你睇翻Okiwara Sensei 咁佢嗰啲咧，佢畫完嗰件嘢出嚟咧，基本上咧係出到 product 嘅。嗰啲公仔咧係可以變到形嘅，即係唔會話變完之後企唔穩散咗散開幾忽咁嗰啲。所以咧你都會見到佢嗰啲 design 咧係基本有好大部分咧係符合到我哋嘅現實世界嘅，即係起碼唔會話相差太遠啦。舉另一個例子，你可以睇翻即係石川賢嗰啲 Getter Robo 3合1，你攞翻個初代 Getter 出嚟睇，喂，有人可以做到一個好 perfect 嘅超合金，可以重現翻嗰個合體機構咩？冇，因為呢樣嘢離開我哋嘅 reality 咧，都仲係有一段距離啊！即係我哋做道具更加啦，你有冇可能做到一個123321231嘅 Getter Robo 就係冇可能啊嘛，就係咯。咁所以啦，道具師咧，有好多嘢咧係可以向呢個 Okiwara Sensei 嗰度學習嘅。咁就包括即係你要對呢個世界了解得透徹啦。嗰啲機械mechanism 機構你都要有翻咁上下嘅認識啦。即係 otherwise，如果你需要即係幫嗰個原設定改建嘅時候咧，你就會變得無從入手咧，因為你會連嗰 part 嘅功能係乜嘢咧都唔係好清楚，或者佢點樣運，即係嗰 part 嘅每一個 part 嘅功能，每一個 part 係點樣運動咧，你都係需要好清楚嘅。甚至你有時你要 fill in the gaps， 你要補充當中嘅設定話，如果你如果你冇咁嘅功能咧，其實係幾頭痕嘅。即係我哋做道具咧，最重要係你嗰個手藝啦。Okiwara Sensei佢重要嗰個咧，就係佢嗰支筆咯。即係佢嗰個畫工咧係要好犀利嘅。即係你要諗下，佢哋60-70年代係冇我哋而家嗰啲咩 Computer A 嘅，冇 scanner 冇 printer 即係你唔可以喺部電腦度開，即係嗰陣時冇電腦啦，即係嗰陣時你唔可以喺個電腦度開個小畫家嚟幫自己畫啦，即係甚至當時係冇電腦嘅，所有嘢都係 pen and paper 墨水鋼筆。睇到Okiwara Sensei嗰張台咧，其實我係幾震撼嘅，因為佢係冇間尺嘅，我 miss 咗啦。當時畫畫嘅人咧，其實係好講功力嘅。佢畫任何一條線咧，都係徒手。咁因為我中學嗰陣時，我有大概望過下，即係點樣去畫漫畫啦。即係你用唔係用嗰啲咩，唔係用電腦唔係用咩針筆係用 G pen 點墨水畫嗰啲㗎。咁基本上咧，佢哋畫一條直線咧，基本上都係要練習你個線嘅粗幼用幾多力你係要用人手畫。漫畫家嘅基礎咧，你係需要徒手畫一條直線嘅，而唔用任何工具喎。簽名嗰度啦，嗰個高達頭冇起過
係冇起稿就可以徒手畫啊！即係話佢手畫佢心嘅。哦，呢樣嘢咧就，我哋呢啲後輩咧真係望塵莫及啊！即係點解佢哋呢啲前輩值得人咁值得人敬重咧？咪就係因為咁咯。因為Okawara Sensei佢唔係話即係好多咩特別讀工科出身啊嗰啲。咁當然啦，Okawara Sensei佢嗰個出身咧係有對於佢做呢啲 design 係有幫助啊。咁佢係東京造型大學材質設計科咁啊，都做過呢個服裝 design 嘅。當時嘅 design 基本上已經好需要上下畫畫嘅功力咧先做到㗎啦。而我相信即係佢對機械嘅認知咧，即係當然有部分咧係由即係書本嘅知識嗰度學翻嚟嘅嘛。但係我相信絕大部分咧都係靠佢自己嘅日常生活接觸啊，跟住觀察咧嗰度得翻嚟嘅。基本上就係咁啦。咁啊大河原邦男老師 Okawara Kuno Sensei 咁佢係一個對世界造成好大影響嘅設計師，即係不亞於呢個老佛爺啊Andy Warhol 嗰啲嘅。即係我自己咁覺得啊。即係如果冇佢嘅出現咧，即係呢40-50年咧，日本機械人嘅動漫畫咧就未必有發展得咁蓬勃嘅。咁所以咧即係而家我哋有咁多咩高達系列啊、勇者系列啊，即係有咁多 classic 嘅機械人咧，基本上咧都係要歸功於佢嘅。咁所以啦，Okawara Sensei 50週年展，你係要 appreciate 佢咁多年對於機械設計嘅投入啦、功力啦、貢獻啦，即係冇佢嘅作品，冇佢嘅參與，冇佢嘅游說咧，基本上咧我哋嘅童年咧，甚至而家咧都唔會有咁多有趣嘅機械人卡通片啊。咁啊咁當然包括埋呢個即係好出名嘅高達系列啦嚇，即係而家嗰啲咩水星之魔類嗰啲啊，今次係冇佢份嘅。咁但係啦，冇佢當年打下嘅基礎咧。咁啊我哋而家咧亦都會冇咗好多好有趣嘅動畫睇啊！咁就係咁啦。即係作為一個裝甲騎兵嘅 fans 啦，即係亦都咁多年受過呢個Okawara Sensei嘅影響啦。即係如果你中意高達嘅，或者中意咩太陽之牙，佢其他任何嘅系列嘅，或者你唔係特別一個動漫宅嚟㗎，但係你細個睇過小雙俠啊，睇過少少魔動王啊，勇者系列嗰啲咧，我覺得咧你都應該去了解下呢個對呢個世界影響咗幾十年嘅人Okawara Kuno Sensei 大河原邦男老師啊。好，就係咁多啦。咁啊，我覺得咧即係如果你 cosplay 嘅做道具嘅應該即係我唔會話一定要睇，但係我覺得你應該去睇嘅。咁啊，希望可以希望咧可以增加你喺呢個動漫，即係你對動漫畫嘅知識啊。好，就係咁多，多謝晒各位嘅收睇，拜拜。